咁頭先咧，我哋已經上咗雙半節，我哋上咗卡文卷，下半節我哋用 Tom's 去做就得噶啦咁樣。Session 嘅話，我哋以7-3圍喺眉骨位對上呢度打一條斜線攞起，放過去另外一邊，喺佢入咗兩隻手指位嘅位置後邊呢度，再攞多一執。咁變相呢度一陣間個 volume 相對嚟講就會更加大、更加明顯啦。好，咁跟住啦，我哋後邊嘅分區啦，頭頂嘅位置我哋先攞起啊，做呢個第一區。第二區就係由我哋嘅耳仔位置開始，去到我哋嘅後腦，去到我哋嘅後腦呢個位啦，為之我哋嘅第二區。呢區同呢一區嘅銜接都係一樣嘅。咁我哋為之呢個第二區，我哋將第三區嘅頭髮梳起處理，整翻整齊之後，我哋綁埋喺我哋個枕骨位，即係我哋後邊凹咗入去嘅位置。我哋用翻呢個橡筋去綁，咁我哋就可以我哋個根基都會比較較為紮實。咁紮完之後啦，我哋就可以直接扭轉，用 U 偏去做固定。一路扭嘅時候，我哋都要記住扭得實少少。髮尾嘅部分可以唔使收住，因為我哋一陣間可以運用呢個髮尾一次過再做一啲變化。跟住之後啦，我哋就攞第二區嘅頭髮啦，將我哋嘅根部輕輕再削一削，加強呢個固定，固定翻落去喺我哋嗰個尾巴部分。過咗我哋個髮髻，放喺我哋嘅髻嘅左手邊，喺我哋嘅髮髻右手邊，再用 U 偏去固定啦。輕輕做翻少量嘅抽絲，最緊要睇一睇我哋後邊呢個後枕位個 volume 夠唔夠？唔夠嘅話，我哋要向後收翻啲咁得。近髮根嘅位置幫佢削一削，削一削。我哋削嘅時候，先落到髮根，再中間都要削。最前邊呢一執頭髮咧，我哋可以預留翻俾佢先，因為一陣間我哋會用呢一個。所有嘅頭髮記住抽絲之前，削完個底部向相反方向推一推，推一推，加強嗰個蓬鬆感。用 U 偏暫時去幫我哋固定一下。梳整完成之後咧，我哋就將我哋側邊嘅頭髮做單股嘅扭轉，一路扭，再用 U 偏去做暫時嘅固定一個位置。固定完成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進行一個拉絲嘅動作，將表面嘅啲頭髮我哋以片狀嘅形式去進行拉絲。髮尾部分我哋輕輕加削，等到我哋可以增強嗰個連貫性。再將我哋搭去右手邊，再作固定。髮尾嘅部分因為比較碎小，所以咧我哋要用翻去做固定，相對嚟講就會比較穩陣啲啦。我每個禮拜都會放一條新片㗎，如果鍾意嘅話，記住 follow 我，甚至乎俾個留言我支持我，多謝你哋。先攞個髮板，加強尾巴嘅捲曲，捲嘅時候個方向盡量做翻 random， 感覺上好似想包翻住呢個髻去。我哋等到我哋嘅頭髮每一個髮束都係固定。最尾呢啲髮尾我哋都繼續打開運用，見到尾巴較為直，所以咧我哋要俾翻個少少嘅曲線去，用直髮板一路捲一路向後，大概分兩執左右啦，因為呢邊頭髮較為少，兩執左右。再用多次我哋嘅 spray wax， 增加個黏性。咁就完成咗我哋今日呢個清雅氣質、空氣感嘅造型啦，希望大家會鍾意啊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